大家好啦，我就會將會介紹我哋嘅 Apps 啊。咁呢個呢，就係我哋嘅首頁。去到第二版啦，就會揀翻我哋嘅程度。咁新手到進階都有嘅。咁我哋嘅 market 係新手，咁我哋揀翻新手。之後呢，就係我哋想鍛鍊嘅理想身形啦。我會揀翻肌肉型，同埋主要目標都係增肌嘅。最尾一步啦，就係填翻我哋嘅基本資料。咁入到個 Apps 啊，你就可以見到下邊有5個項目啦。第一個呢，就係我哋嘅首頁，第二個呢，就係今日要訓練有啲咩3個健身目標啦。第3個呢，就係飲食。第4個呢，就係 AI 教練，同埋第5個呢，就係我哋嘅進度嘅。咁你可以見到右上角有個排行榜嘅。咁你都可以撳入去，見到得自己一個喺度。咁我哋即將開始嚟試下點樣用呢個 Apps 啊。咁第一步啦，我就會問下我嘅教練，我今日需要吸取幾多嘅蛋白質嚟判斷下今日會食啲咩啦。咁佢呢就建議啦，就係食呢個112至到154之間嘅蛋白質嘅。好，咁了解咗之後啦，我就開始嚟預備我嘅食物啦。咁呢，我就會用呢一個嘅拍攝功能，係啦，就畀教練分析下我呢一餐早餐究竟含有幾多蛋白質呢。嗱，跟住佢都好好啦，咁樣分析咗呢個係一個建立肌肉嘅好開始，但係其實營養同埋熱量呢，可能都唔夠啊，嚟達到我嘅肌肉目標啦。而你可以見到啦，我哋啱啱拍攝過嘅食物啦，佢就會記錄低嘅。佢會講翻我哋今日吸收咗幾多營養啦，同埋蛋白質之類嘅嘢啦。咁下一步啦，我哋就會試下佢嘅健身功能。咁今日要訓練嘅動作呢，同埋部位呢，就係呢個嘅胸部同埋三頭肌啦。咁第一個動作呢，就係伏地挺身嘅。咁佢都好好啦，有呢個教學片可以畀我哋學習到點樣有一個正確姿勢嚟做呢個嘅伏地挺身。咁下一步啦，我哋就會放我哋嘅影片去畀呢個 AI 檢測下我哋嘅動作係咪正確。你就可以放一個即時錄影同埋上傳影片嘅。去到最後啦，你就可以見到我哋今日訓練嘅所有成果啦。就見到我哋嘅健身已經完成咗啦，我哋飲食都已經放晒落去啦。我哋就可以問翻你嘅教練，今日我哋達唔達到目標啊？然後跟住佢可以話翻畀你聽，都接近我哋嘅目標嘅，但係仲爭少少咯。咁我哋都可以去翻進度嗰邊啦，睇翻我哋今日嘅飲食營養評分有幾多啦。你可以見到都有7分，跟住拎咗少少成就徽章啦。排行榜呢就唔使睇嘅，因為我哋係冇好友啦。就大致上咁多啦，拜拜。